早晨啊，今日係5月29號，恒康今日行去，哇係北架坑啊！我哋睇下幾多人。而家嚟到呢個豐力樓嘅天橋啦。Hello，早晨，早晨。係啊，好耐冇見啦！你哋成日去旅行咧，係咯？我哋一陣間去子午石脊啊，上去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跟隊長行啦。哇，我哋幾多人？個天氣咧就幾陰啊，冇太陽啊，暫時睇下黑黑地嘅雲啦。但係而家我哋行緊都有啲風喎。唔知晏啲會唔會有雨落？咁我哋嚟到呢個入口啊，子午石脊嘅入口。呢度已經我哋嘅帶已經喺度啦。今日5月29號，恒康隊又出發啦！我哋今日送呢個北架東坑呢度嘅入口。最後 ，Hello 早晨，Ray 哥，我哋喺呢條樓梯上嚟嘅，前面呢條樓梯。幾廿歲啊？嗱，喺度做咩啊？上嚟呢個位入口。哎呀，呢度上山徑，起步係山徑。今日20人到啦，有啲去咗旅行啦。到嚟呢度呢，本來喺上高落嘅，但係嗰度好似有個陷阱。咁我哋過嚟呢度呢，呢度有疏落啲呢條路，就呢度入啦。你解又去啊？咁我哋而家咧落緊嚟呢度，哇，都幾密集下啲林。我哋都要經過嗰個上翻子午脊啊！而家係東坑嘅主園，入到嚟都好密林啊！睇下，哇係啊！前面啲 ，Hello 上啊，係啦，嚟緊，入緊嚟啊！北架山東坑主園嚟啦！講下大好喎，我哋隊標啊，係啦。Hello 早晨啊 ，Hello。哇嚇！翻到入嚟林咧，即刻咧，好似夜晚嘅感覺啊！而家夜晚嘅感覺係咯。好，我哋繼續上去掃一段啦。哇！我哋真係均衡飲食啊，樣樣都試下，小心啊！有狼牙棒啊喂！有刺啊！睇住啊！哇！密密就咁嚟啦。唔得咪有刺喎。係啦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！有刺啊！好，我哋繼續，一路上都好多石樁啊，但係咧，樹林比較密。咁我哋依家一路上都係乾坑嚟嘅，冇水啦。哇！但係入到嚟好似落緊雨噶嘛，有水滴噶喎而家。好，繼續上啊！啲狗都嚟掃坑啊！前面真係有狗嚟噶，前面啲狗仔啊！係咯，有狗喎前面。好，我哋繼續啊，加油啊，一路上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都好有森林 feel 啊，繼續努力啦。哇，真係喎，垃圾多啲咯，因為呢度都有啲居民住嘅，所以一路上都會比較多垃圾啲。係咪狼牙棒？小心！小心！唔好掂佢啊！係啦，我哋掃一段主北架山東坑嘅主園咧，因為沿邊都係嗰個
紫五石席嘅邊位嚟嘅，已經望到啦。一陣間我哋做一段會上翻紫五石席。咁而家我哋都繼續上啦，係咯，好多藤蔓 ，hello， 唉，望望係啦 ，OK， 哇，好靚啊，好，繼續嚟啦。哇！好多藤蔓，小心，我都要彎低腰，耶！係啦，要彎低腰啊，要睇住，哇咧好近啊個人。好啦，我哋短數一段呢個北架山東坑嘅主園咧，而家好啦。OK， 咁我哋唔掃啦，係啦，上翻去啦。唔掃啦，因為淋嚟噶啦。咁而家係咯，上翻林啦。到成身汗，你睇下我成身汗。雖然係短數咋，真係老闆喺度已經嗌啦，成身汗啊！係啦，睇下。去北架奇洞。好，北架奇洞，我哋下個目標。Hello， 等等先啊。冇乜靚嘢。哇，好靚啊！女小姐企埋去，係啦。老闆個頭俾人遮住咗啊！老闆個頭。係啊 ，OK。我遮出嚟。OK， 搞掂，係啦。好，上啦，上啦。呢邊先至係紫五石席，咁我哋沿呢邊咩席啊？我哋右邊，沿右走去東坑嘅幼園啊！東坑都有隻嘅，隻徑一樣有隻徑。好啊，咁我哋去嗰個北架東坑嘅幼園。我而家冇幾步咧，就會去到。我哋而家高咗噶啦，嗰條坑啊！哇，係咯，睇條坑。我哋呢條係主坑嚟嘅，我哋而家上咗隻，所以就高咗。但係咧，我哋匯合翻嘅陣間。好，匯合翻主坑。喺奇洞噶啦。就匯合翻主坑，就去嗰個奇洞，北架奇洞啦。好，哇，成條竹林路好靚啊！睇下，幾舒服。幼竹林路啊，幾好。哇，前面呢度有一路上啊。咁我哋，哇，下邊都嚟緊 ，OK。咁啊，係咯，匯合翻東坑嘅主園啊。頭先我哋喺下園掃咗一段短數啦，係啦，嗰度係主坑啦，掃咗短數一段，而家上翻嚟喺度，再匯合翻，係咯，去掃翻幼園啦。好，繼續啊！都係以掃監為主啊！唔係好似繼續上啦，一路。喺呢度咧，我哋而家嚟到分園位啦。呢度咧就係主園，呢嗰度就上去幼園嘅。我哋要攬嗰啲樹枝上幼園。但係呢度左園咧，人哋起咗渠，有冇掃啊？坑渠嚟啫嘛，我哋唔掃。起咗渠，我哋要自然嘅。呢條坑渠。掃不過界照計，冇得計，冇咁衰，即係你坑渠都計。如果計你就坑渠老鼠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掃翻上去，屈到呢個林咧，而家喺上邊幼園就係冇渠㗎啦。仲要好啦，而家駁翻。嗱，而家我哋駁翻幼園。呢度有條環山徑咧，佢係兜去北架涌溝嗰邊嘅。呢度點解會頭先咁高？呢度挨低咗啦，因為佢有幾個級崖，佢爬級崖，我哋行斜路上嚟。我頭先未過級崖咧就高咗嘅。而家上到嚟咧，駁合大家 level 啦。咁我哋開始上奇洞嗰度。好，去奇洞嗰度間啊。即係去東坑，係啦，東坑幼園。呢度去北架涌溝嘅。呢邊北架涌溝。咁我哋而家向上掃啦。嚇？佢哋認咗阿爺喺度啊，係啊。走咗啦。走咗上去啦！嚟到呢度開始有啲水跡喎。係咯，嗱，一路上啊，小心爬啊，危險啊！大家小心啊 ！Hello， 唉，早晨啊！早晨啦，莎姐。唉，早晨。上呢度咧，北架東坑幼園啊，咁我哋嚟到呢個奇洞啦。哇！我哋啲人已經啲朋友喺度打卡影相啊，成個奇洞幾深。哇！有冇回音㗎？幾靚下喎！有冇回音啊？咁啊，好似泰山個嗌一嗌，哇！沿途嘅景好靚，等多陣啊！蛇都叫哇！蛇都俾你嚇死啊！而家蛇仲唔走啊？咁多靚女，唔係咁多靚女，蛇都嚇死啊！好啦，咁啊而家好，我哋攤完個奇洞，
去繞場一周先，去探下，去探下啲旗洞先。哇，好靚！可以喺呢度上翻去。係咯。好，我哋穿越呢個旗洞，北架旗洞，哇，好靚嘅北架旗洞啊！唔好喺嗰度爬啦，唔好爬啦，爬唔到㗎。爬唔到啊，好難。啊，幾多難度啊！我哋去翻呢個北架東坑嘅幼兒園啊，環迴一陣。係宇宙第一棟啊！我哋老闆話夠啦，出翻嚟啦。佢哋喺度慢慢影相啦，我哋就出翻嚟呢度先。咁我哋都係上啦，行完個旗洞就向上行啦。我連影一馬當先啊！咁前面都有我哋阿爺。好啦，喺度等緊喺度係咯，一個洞嗬，洞中之洞啊又。好，行得啦，探完旗洞。上啦！我哋由呢度北架東坑過嚟呢度，係嚟到呢個旗洞啊！大家喺度影相啊！嗱，而家輪到 Ray 影啦，捐出嚟嘅，佢喺嗰度，下低個洞口捐上嚟，啊洞口都夠闊啊，夠一個人捐過。然後繼續上呢度。嗱，環繞一周嚟到呢個旗洞啦，咁啊連英都捐咗落去啊，不過成身泥啊，要好瘦嘅人先捐得到。佢哋未必捐到上。咁我哋而家掃上去呢個北架東坑嘅幼園，好，去啊去啊。OK，好啦，我哋繼續去。夜5度到。你驚俾條蟹喺嗰度？費事落雨要擔遮啊嘛！企喺度咁望過嚟，企喺度咁望過嚟就睇相。但係幾時落啊？下晝啊，下晝啊。係啦，或者喺同個地區啊，集體。咁多個啊，咁多個。集體好你度嘅。四哥。哦。一散呢個月來啊，一個嬲字嚟嘅，兩男一女。嗱，旗洞之後我拍下，旗洞之後咧，我開始個上旗洞之後咧，見到井上上高咧行多兩步見到高壁噶，到時再拍。啊，為咗個捐嗰個洞去影嗰個旗洞咧，北架旗洞。咁我哋而家要上啊，上翻呢個北架東坑嘅幼園，仍然係幼園啊！哇，一路上都冇水嘅，但係都幾有森林嘅 feel 啦。係啦，好多石磚踩。咁啊！依家一路往上掃啦。哇！今日我哋主要都係掃坑啊！哇！一路都好多大石壓頂嘅。哇！鯨魚頭啊喂！哇！幾靚鯨魚頭。哦，望翻轉頭。Hello， 聽到嘅望翻轉頭。耶！Hello， 聽到望翻轉頭。OK。OK， 搞掂，走得。咁我哋繼續上。哇！睇下，你睇石室幾多石室啦？3個石啊嗱。係啦，有好多旗洞喺呢度。啊，咩洞都有啊！3不人像，7分想像。哇！一路上都係密啊，密質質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係啦，我哋繼續上去。哇！要捐㗎，啲藤蔓咧生到打橫嘅，所以打橫打洞啊，係啦，好多刺啊，睇住添啊！有啲俾老豆打住佢都唔會死啊！吉死你啊！啊，上啊上啊！唔好嘈啦，繼續係啊，唔好嘈啦，係咯。哇！一路上都有啲壁位啊，經過頭先我咧山石倒塌啊，哇！有三角石室啦。有三角尖邊粒嘅石頭，而家我哋上咗呢度，咁就轉出去呢邊，
我嘅右手轉翻出去啦，呢條坑喂，而家你話右坑就係我所數嘅原木啦，係咪？頭嘅巨崖嘅個擋路。好啊，巨崖擋路。咁我哋轉右走。係好 ，OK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度懸崖嘅地，完盡啦，唔數呢度間啦。等陣，咁啊，依家喺我哋隊長呢邊出翻去。好啦，繼續。我哋會轉右隻走噶啦，掃完噶啦。哇！呢扎哇亂石搭埋高崖啊！哇！咁樣佢阿井 Sir 想爬上去，不過佢得嘅。有佢再爬。我哋由呢邊走，跟打去。啊！我哋而家上緊呢個芒斜坳啊，一路上去睇下邊，嗰啲林脈度咧，下邊都係溝嚟嘅，幾深嘅坑位。哇！我哋一路上咧都好焗啊，陰天咧，但係冇風，有啲藤蔓陣。我哋點樣捐先？要跟翻我哋嘅隊標啦，因為太多呢啲藤蔓啊，有啲少少迷失咗自己嘅方向。哇！繼續上芒斜坳，哇！即係呢個坳又係行啦。啊個林啊抹到，唉！我哋真係要兜兜轉轉出嚟啊！睇住啲打橫壓出嚟嗰啲枝啊，阿吉，哇！屎啊！真係俾佢拉到添，一講話吉啫就俾佢拉到啦。好，上啊！繼續我哋嘅行程啊！今日坑呢，右坑。北架東右坑，東坑嘅右坑完啦，睇下下邊深溝嘅壁位，哇！馬振林點數啊？我哋阿爺喺度，好啊，繼續上，我哋啲隊友上到好前啊，後邊有咩啊？佢哋都嚟緊，好 ，OK， 好，而家我哋喺芒斜坳上返去。嗰個九龍坳啊，哇，好多花絮啦，所以都幾跣下。前面啲隊友喺前面係咁捐啦，我哋出翻九龍坳，一陣去翻乾隆古道嘅一條溪啦，乾隆溪啊，繼續向前。哇，今日真係熱嘅，完全冇風，雖然係陰天，睇下個天。完全睇唔到太陽啊，全部黑雲啦，唔知有冇機會落雨添。好啦，而家佢哋都上晒去啦。唉，死人啦，係啊，唉，會死人㗎，係啊，呢條徑啊，唉，話四哥都唔死得仲叻啦，係你唔死得住啊！四哥未死，你哋唔使死啊！墨鏡啦，出墨鏡，係啊，係拍。阿灑未到喎，係啊，仲有阿灑。唔使嗌咁大聲喎。哇，冇命咧！呢條攞命徑啊！攞命嘅出就墨徑吓。好，阿灑嚟啦，嗱，就輝哥啦，好出嚟墨徑行啦吓，搞掂，嗱，終於爬完一輪極其陡脊嘅芒斜坳脊，咁啊上咗芒斜坳啦。呢個芒斜坳嚟噶啦，咁我哋而家唞一陣咧，就會過去掃嗰個乾隆坑、乾隆溪啊！上到嚟麥理浩徑咧，居然落幾粒雨喎！好在幾粒啫，如果大雨又嚇親我哋啦。我哋咪係咯，今日真係偶雨啊，所以我哋個個都爆汗啊！而家我哋去緊九龍坳啦，咁啊一陣。再轉去嗰個乾隆溪啊，乾隆古道嘅乾隆溪，咁啊簡單咁掃一段啦，係啦，清溪咁掃。而家後邊
哇！啲隊未嚟喎，原來係咯，我哋繼續向九龍坳行啦，好快又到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係行乾隆古道，哇！俾大家睇下先，乾隆古道打翻啲卡，你靚，哇！真係有幾滴雨喎，今日係咯，濕線啊，所以我哋一直咁行，但係都小心線啦，因為有少少濕潤啊，落咗啲雨。哇！我哋上面啲朋友仲喺麥徑落緊嚟，好，繼續行啦，乾隆古道。好啦，嚟到呢度乾隆清溪啊！哇，啦，而家我哋準備落去可以係啦。咁因為周日咧掃過啊，我哋周中咧就嚟掃又稍微簡單啲啦，掃短一段。咁就而家阿小芳第一個打頭炮落去啊！哇，嚟到呢度啊，死啦大禍啦，落緊雨，落啊！點解啊？落緊去咯喎，危險啊！小芳數啊！好，你攞間嘅，因為未夠1000攞間嘅就落去啦。咁我哋喂上翻嚟啦嚇，梗唔係掃落去馬路噶。我掃過嘅，唔係好。你哋掃過咧就可以咩？未掃嘅就嚟啦嗬。未掃過嚟，掃一段咋，清溪間。哎呀，呢條乾隆清溪間啊，哇係，因為嚟到呢度大雨。哇！啲雨水好大粒啊，我都擔咗把遮好論盡下。哇！呢啲沙水都好勁啊，有啲前人都綁咗啲帶啊。哇！嚟到呢度都騰慢陣啊，同埋咧佢沙底啊好多啲水氹位啦。哇！上完我哋都冇掃啊，我哋掃下邊一段啦。哇！唔得，我都要擔即係點講，收翻把遮先，因為有把遮阻住，完全係行唔到啊！咁我哋照落冇噶啦，照落啊！因為係啦，都幾大雨下啦，所以都比較濕線啊！咁而家睇一睇我哋後邊阿威啊，喺個騰慢鎮嗰度出緊嚟，係啊！哇！嗨，點解啊？望個鏡頭都黑掹掹嘅，落雨啊，係啊！哇 ，thank you， 好小心啊，慢慢落翻去啊，好密嘅陣啦！哇，睇住小芳都要慢慢坐落去，咁我都停一停，因為呢個位太危險。哇，沿路都全部騰慢陣，一陣間落到溪位咧，係啦，落80至100米度啦，咁我哋出翻去噶啦。OK， 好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因為太大雨啊，咁我哋一早都係講啊，短掃一條呢個乾隆清溪坑啦。咁而家落到嚟呢度話，見到啲雨就越嚟越大粒啊。咁我哋沿呢邊出去啦，小芳啦都喺度啦，係咯。咁咧，而家後邊啲隊友仲陸續咁出緊嚟，咁我哋呢度已經出翻去啦。短掃一段乾隆清溪坑，咁我哋今日就落翻紅梅谷啦，埋齋，今日成功啊！睇下威慢慢落啊，小心啊！落雨真係跣啲噶，阿文姑娘都喺後邊啦，好上咗去，係啦，上咗去前邊，OK，阿小芳已經影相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而家我哋上啦，喺呢度上翻去，好啦，咁啊。埋齋啦，隊友都出咗去啦，咁我都繼續。好危險啦，而家上嚟啦，佢哋上間啦，你哋，哇，好大雨啊，傾盆大雨啊，你啲，喂，上嚟啦。我作大啊，咁我係掃咗。嗱上，你拍埋上高啊，上高落嚟嗰啲黃衫邊個嚟啊？咁勇猛嘅。係啦，上嚟啦。嗱，拍你哋上嚟啦！嗱，佢哋呢幾大雨出間啦，哇，傾盆大雨啊！睇啲勇者睇啲，周身濕晒要哇，影咗睇，我哋一路掃落去，係掃落咗少少嘅，我哋上次係，喂，大隊掃晒噶，我哋而家嚟上嚟啦，呢度上啊！少咗優惠因為少啊嘛，今日人少啫，嗱，仲嘅。唔係，唔該嚟後面仲有冇人啊？冇啦，就佢幾個。
冇啊，冇，大魚都冇死一隻，冇傷啊，冇死冇傷啊嚇！哎呀，安全到達啊，落大雨啦啊！落雨匿埋。係啦，嗱阿 sa 啦，仲有威哥，好上齊啦，又一條間啦，嗱呢幾大雨啊，哇，風雨不改啊，唉，好運氣啦，又出間啦，係風雨不改。啊！大雨滂沱啊，幾犀利！終於落到嚟引水道，我哋往紅梅谷方向。頭先掃間呢就完啦，啲溪間啊，短短地掃完，因為太大雨啊，我哋掃一半咋。而家睇下我哋啲隊友個個擔遮啊，哇，幾大雨！咁啊，我哋落去紅梅谷咧就埋齋噶啦，頭先間埋齋，而家。全程就埋齋啦，唉，哇，三腳啦，唔緊要啊，太大雨啊，走快啲啊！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紅梅谷啦，今日埋齋，個個平平安安啊，雖然係大雨，個個都好狼狽嘅樣，係，但係而家我哋今日成功啦，影相啊喂，係啦，埋去啊！埋去影相，哇！個個着住包含晒都唔知邊個打邊個 ，OK， 搞掂，大成功啊！拜拜啊！成功，去飲茶啦！